Hello，我有睇我個 vlog 㗎。今日咧我自己麻麻地樣啊，希望你哋唔介意。但係想 update 翻你哋我啲資料啦。咁譬如其實我啱啱拍完《家好月圓》啦，咁而家咧就準備緊唱片啦。錄咗3首歌啦，3首歌都好好聽啊。所以你哋留意下，可能下個禮拜會plug 一首新歌㗎啦。咁跟住我亦都會飛去馬來西亞啦，去4日啦。見一啲馬來西亞嘅溏心風暴 fans 啦，同埋可能會有個 fans gathering 喺嗰度啦。同埋最近忙緊影緊好多雜誌相啦，因為好耐冇見你哋啦。因為拍緊劇咧，所以真係出唔到嚟做 function 啦，出唔到嚟影雜誌啊，即係曝光啊，好少咯。我諗你哋可能以為我消失咗，但係冇，我而家又翻出嚟啦。